咁我哋今日好趕時間嚇，嚟到北潭涌，我哋喺個將軍澳坑口嗰度坐 van 仔去到西貢，西貢一落車就有94號巴士，即刻飆上嚟到北潭涌。今日陪兩個妹行下塔燈。今日陪兩個妹行下塔燈先。好，今日我妹帶路。好啦，我哋依家揾一個登山口先，喺北潭涌嗰度上。哇，係咁石級上啊！流咗啲睇嚟後邊嘅係嘛？係啊，流啲睇嚟喺後邊。好，繼續行啊！哇！上到呢度嗰啲景好開揚，超靚。好快到啦！不過下邊呢，全部整晒樓梯啦。我諗遲啲嚟行嘅時候呢，已經冇呢啲路行啦。好啦，到啦哇！終於上到塔燈啦，好靚，好多年冇嚟到。其實我驚啊！直接上到嚟已經喐你個人坐後。係啊，唔係啊，冇位啦，個 pick 已經係話得。海拔319啊！哇，真係靚到啊！好啦，我哋咧喺度玩咗好耐啦，跟住咧我哋依家行去雷打石呢邊。係坐下邊先可以坐得耐啊！今日好凍啊！靚嘛？我真係好凍，睇先嚇。呢度好凍，嗰度快啲走。走啦！有爐杯咧就得㗎啦，呢啲山。一
咧大蛇頂有蘆薈啊，但係佢嗰啲草啊嗯，高過頭咧，係嘛？你呢度嗰啲樹木都高過頭㗎，但係佢冇咁密喎，感覺。差唔多。回望一下嗰個塔燈先。我話呢度應該係上對面嗰個山，應該係嚇。哇！嗰啲咩花啊，好多紅色嗰啲啊，紅葉，紅葉啊，唔知係咪咧？係咪連下一毛先問我？係啦，紅葉嚟噶喎。你都唔知道喺嗰隻咩啊？紫羅蘭山度望落去啊！哇，幾靚啊！成片都係嘛？係啊，你睇下呢度有乜嘢嚇？啲人都綁好多絲帶，證明呢條路都係灰路嚟嘅。我哋依家上嗰個雷打石嗰邊嘅，咁呢度咧就落翻去嗰個大網仔。我哋繼續行啦。大澳山啊！係啦。西九啊，有冇咁闊？嗰邊有咁闊啊，西九啦，呢度係咁闊啦。我其實喺附近，係咁闊我哋仲 OK 嘅。爬上去仲有喎，你爬上炎黃壁嗰陣時啊，側邊就係懸崖嚟噶喎。我而家咁樣行先就 OK 嘅。你呢度有草啊嘛？哇！呢度落去都幾直嚇，幾直幾斜嘅。我驚咗好耐啊！好多石級。我都冇揀啊。冇揀佢。係啊，跟住佢，你知唔知點樣去㗎？佢冇嗰個廳㗎嘛，臨時嗰。嗱，依家落到嗰個斬竹灣，斬竹灣咧，跟住咧嗰個北潭涌，我哋依家應該係向北潭涌個方向行去雷打石嗰邊嘅。哦，落咗大王爺坳。嗱，呢條路咧又可以落大網仔嘅，睇到嘛？係喎。嗯。大網仔路。大網仔路啊，山點真係差唔多啲郊遊徑嘅。呢度就去北潭涌嘅，呢度落去。短啲喎。係啊，呢度落北潭涌嘅。仲使唔使上翻㗎？要啊，我哋依家呢度上啊。今日有冇睇路線啊？係嘛？嗯。嗱，依家我哋上去雷打石嗰邊啦。哇！你兩個好叻啊！啊，對面嗰度係牛耳石山。哇！呢啲路上嚟。嗯？而呢啲地方啊，我就得佢靜嘅，又冇幾爽嘛，係嘛？係啊。繼續上啦。
哇！終於行咗上嚟啦。咩行上嚟未行到？跟住再上翻呢邊。標高線應該嗰邊啦，係嘛？係。繼續行啊！呢度都有個景俾你哋。靚咧！阿親妹一陣又話似崩冚山噶啦。係喎，你唔好話，如果成日登崩冚山，可能都有咁靚喎。有冇呢？嗬？244，仲有少少。300幾係嘛？係啦。我之前點解行到嗰條腰有啲痛咧？就因為冇伸直條腰行。上啊！即係要伸直條腰。你睇嗰邊蚺蛇尖啊啦！蚺蛇尖邊度啊？啊？哦，係。幾靚？目標下一個目標就蚺蛇尖。喺嗰度揸起埋。嗰度啊？哦，睇到啦，睇到舊石啦。邊度啊？誒？嗱。睇到嘛？嗰度啊？係啊，繼續行啊！跟住打。2水。好前面睇到個雷打石啦。上完一山，落完一山又。啊？呢啲地方都擋到嘅。係，好似都。行啦。好啦，繼續喺呢度上去就係雷打石嗰邊噶啦。哇，好靚啊！係白燈啊？好似係。唉，終於上到雷打石，379。唉，300幾啫喎，點解咁高啊？好似話啫。好啦，原地休息一陣。哇！我終於上到雷打石啦，好靚呢度。好，打完卡又行翻落去先。下邊嗰嚿應該係雷打石啦。應該嗰條就係景點嚟㗎啦，係嘛？應該係。哇！棵花幾靚。咩花？誒，好靚啊！呢棵真靚。
唔知係咪唔知係咪雷打石啦。好啦，又行咗一陣，繼續行翻落去。你老公應該行緊呢邊。行多2次可能就得，落就得，但上就唔得。啊，嚇死佢啊！真係落可能都唔得。你行嗰時梗係感覺唔到㗎啦。你隻跟呢條你行啦。係啦，你行過邊度你都唔記得㗎啦。唔係話呢句真係真㗎嘛？好多仲在行啊，你行過啦，真係冇記得你。回望一下咧，呢度咧落嚟咧都好斜落啊！我同你同小梅行過。應該有廣行啊！好，接地依家喺呢度行翻落嚟，跟住咧接駁翻麥理浩徑第3段行翻出去。嗱，呢度係麥理浩徑第3段 M060，繼續行翻落用時坳先。好啦，落翻用時坳。嗱，呢度咧就去張城，上翻張城麥理浩徑。呢度係用時坳，落翻用時坳嘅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嘅目標咧係落翻北潭落涌，就喺呢度落啦。好，快啲。係咪啊，秋梅？係啊，啱㗎啦。啱啊，繼續啊！好，我哋今日嗰條線咧就係以北潭涌為終點嘅。咁啊，呢度小路落翻去北潭涌啦。好，我哋依家下咧來咗呢度啦。咁啊，一個去鰂魚湖嘅，一個北潭涌停車場。好啦，終於行翻出嚟啦，跟住喺呢度搭車。好，終於行完啦，行翻出嗰度哎呀，呢度咩位置嚟㗎？幫我睇下，鰂魚湖村啊！好，喺呢度搭車翻屋企啦。呢度鰂魚湖村啦。啊，呢度鰂魚湖村我都係第一次行落嚟啫。我哋西貢